兄姊妹，我哋又嚟到話一年一度我哋嘅農曆新年啦！新年快樂！新年快樂！新年快樂！咁咧，我每次媽媽的味道咧都好想咧有一啲特別嘅菜式咧介紹大家㗎喎。咁咧今年咧又好難得啦，因為咧我咧就係被邀請咧去咗 Herman 同埋 Lika 嘅家裏邊咧就用餐。咁咧最後咧佢上嘅一道呢一個菜式咧，哇！我一睇到我就覺得太好啦，太精緻啦，太有意思啦！我一定要請你哋兩位咧一個時候咧嚟到去示範一下，然後咧真係介紹俾大家，而且係你自己創作㗎喎。好好喎，都要自己煮㗎嘛，因為情人節每一次咧都係送花咧會悶㗎嘛，咁所以咧整啲唔同心思嘅嘢咧，唔會衝突嘅，送花再加呢啲。係啦，係啦，啱啦。咁咧我咧就後來同佢傾偈啦 ，Herman 咧就講到其實咧話，以前我記得咧同呢啲李美教師去邊度露營咧，哇！佢一個人就包起㗎啦，真係全部買啊、煮啊，全部打點晒，都係你媽咪，你媽咪好犀利。另外咧，我就知道你哋喺澳洲讀書嘅時候咧，首博牧師係嘛？首博牧師咧收你做佢入室弟子啦嚇。哇！啲所謂入室弟子即係唔單止乜嘢都傳授俾你，屬靈嘅知識傳授俾你，佢嘅生命傳授俾你，甚至佢屋企好似都係佢掌廚嘅喎，都係男人掌廚，係啦。哇！佢傳授啲咩俾你啊？佢因為嗰時新年啦，咁我哋留學生其實就會去即係師母屋企食飯啦，因為就你唔好咁孤單啦，我哋咧有啲家嘅溫暖。咁去到嗰度咧，佢就會整滷水啦，因為台灣人佢都台灣人嚟嘅，咁佢會有個煮滷水啊、牛展啊，跟住包餃子啊，即係會整啲台灣餸啊咁樣。咁哇，見到佢個滷水蛋咧，我就隻眼就發光㗎啦。係啊，所以佢師承阿媽。師承首博牧師係咪啊？咁所以咧，即係而家練得一手好功夫，好手藝。咁今日咧，我見到佢上次我試過嘅嗰個玫瑰餃子，包好啦，係包咗嘅。哇！呢個玫瑰餃子犀利喎，淨係睇個樣都已經好吸引嚇。呢個係你自己發明㗎？唔係㗎，呢個我都係上網睇，跟住哇好好喎，跟住就知道情人節嚟啦，我一定要 do something，咁我就學埋佢啦。哦，呢個真係好得好得，係咪啊？好靚啊，真係。好靚好靚，不如你就開始示範俾我哋知點樣嚟到製作呢一個玫瑰餃子，好唔好？好。咁前一晚其實我會將啲肉啦，咁我就會醃好啦，跟住就會加啲冬菇落去啦。咁但係啲冬菇咧就係之前發好之後咧就要切碎佢，但係一要落白鑊，要炒一炒，令到啲冬菇啲香味出咗嚟先。咁咧凍咗之後就擺落去撈，直接擺落去嘅話，好串。我唔知係啊，我唔知。係啦。咁但係咧整呢個餡嘅秘技咧，仲要擺埋花椒油落去。花椒油係啦，咁你可以喺屋企買啲花椒啦，跟住用啲油咧去熱一熱佢，爆一爆佢，跟住再灒落去就好香啦。係啦，花椒油嘅香味。係啦，韭菜準備好啦，其實要淋。咁跟住咧？跟住我哋就開始要切佢啦。咁切完佢之後咧，我哋擺入去撈一撈，咁就差唔多啦。好啊！咁犀利，一定要前一晚㗎，即係醃㗎。因為好多水分啊，啲豉油有水分啊，有時你落少少酒有水分啊，咁變咗咧，你擺雪櫃喺度咧，佢會收汁啊。咁你撈時咧就唔會太麻煩啦。御用嘅刀嚟㗎。唔係，呢個攞一御用嘅刀嚟應該。呢個廚房。但聞説你有個咩御用嘅鑊㗎喎？係啦，我有御用嘅鑊同埋御用嘅刀嘅係。所以係好有研究，好有心得。係咯。係啊。好啦噃，而家呢個。好啦，咁咪倒埋落去咧，跟住我哋就撈佢咯噃。係啦，但係屋企煮咧，其實我哋會可以做得更健康啦。其實菜咧可以落多啲嘅，咁你就當呢啲肉咧，好似係嗰啲叫做我哋玩泥膠咁樣，係啦。總之啱啱好黐住，做到好多個喎。係咯，好多個。係咯，好多個，大家有福啦。
係啦。呢個係麻油嚟嘅，呢個麻油嚟麻油嘅，係啦，麻油佢會連佢黏埋一齊啦，咁樣人哋會加蛋，不過我就冇加蛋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搞掂啦。好啦，嗱，而家落嚟嗰個咧先至係就包啦，精彩啦，係啦，要學啦。咁我哋攞啲紙抹一抹佢咧，咁我哋就開始包。包咧都好簡單。我哋一齊學。係啊，其實小朋友會很喜歡，同埋小朋友都可以煮㗎，一開心係啊，很開心的。呢個極其係適合全家一齊。係啊，呢個家庭活動。係啊，家庭活動。好啦，其實咧擺咗一個之後啦，咁咧通常我會擺因為佢係oval 型啦，咁我通常會咁樣擺嘅，扁嗰邊去面嘅。咁我兩隻手指啦，咁咧水唔滴啦，咁就開始黏埋，又擺上去啦，跟住咧擺上去啦。咁擺咧通常我就擺一半或者1/3左右嘅。Okay. 如果你擺越密嘅話咧，個花咧就會多飯。佢就唔會開㗎啦。如果真係唔會開得咁勁，咁所以想睇下你做個 style 咧，係想啲花咧係啱啱長出嚟咧就密啲。哇！如果你要盛開嘅話咧，就闊啲。咁盛開靚啲喎，應該係咪啊？係嘅，但係盛開闊啲嘅話咧，有時就會去到咁樣啦。太闊嘅話咧，你就唔靚㗎啦又。所以就要捉翻好嗰個，你想你個花係點生長啦。係啦。4塊皮咁多嘅要。係啊，所以其實食一隻餃子咧，等於食4隻㗎。 4塊。係啊。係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落翻啲肉啦。犀利啊！肉咧其實又唔使落太多㗎，落少少夠㗎。落少少咁咪變咗淨食皮。但係其實佢捲埋一齊咧，咁豐富㗎噃。靚咯。哦，咁樣擺喺中間，擺晒中間嘅。哇！咁後面呢橛咧就唔使擺。好啦，呢度咧擺到一半咧就夠㗎啦。咁擺到一半之後咧，4塊。係啦，呢度咧我就黏少少。你見到啊？睇到啊！跟住咧呢度咧就捲上嚟。我想做慢啲。哇！捲上嚟，好，呢度黐住佢，黐住佢，黐住哇！佢。其實好簡單，做一，唉，原來咁簡單，我翻嚟做啲老婆食先咁樣咯。哇！好，跟住之後咧，呢度就搽翻少少水啦。好啦，捲啦，捲好捲咧，俾大家可以咁樣睇。哇！咁樣捲。咁咧用食指咧撳實佢，因為咧你唔撳住佢咧，佢呢個會飛起嘅。影唔影到啊？即係有一個距離俾佢。係啦，呢邊咧 keep 翻90度啦。咁捲，由頭捲到尾。係啦，咁捲咧就可以叫小朋友幫你捲啦。哇！好啦，捲完之後咧，如果呢度出翻少少咧，用翻少少水係喎，黐埋就玫瑰花喎出現咯。你就用佢賺開佢啦。好靚賺開一個喎！玫瑰。哇！情人節禮物啊！哇！送俾阿媽又得新年啊！送俾老婆又得，送俾阿媽又得，係啦母親節就送俾阿媽。係啦，好。咁咧下面咧其實你可以鋪翻啲生粉啦，咁樣。其實鋪生粉原因係驚佢咧，如果出水嘅話咧，咁佢可以幫佢鎖水嘅。即係呢個功夫啫嚇，睇落去又唔難喎。係喎係喎，咁跟住就煎啦，係咪咁啊？係啦，係可以煎嘅，係啦。呢個就係佢嘅私家鑊。咁你有冇試過蒸啊？呢個餸菜呢個？可以㗎，可以㗎，蒸都得，蒸都得，係啦。呢啲係咪要落下水啊？未，等佢煎到金黃色之後咧，就再落水。哦，係啦。咁嗰一次咧，師母牧師嚟你哋屋企，你哋緊唔緊張啊？其實我們敞開我們的家，我們邀請我們的組員，特別，然後又是我們的屬靈長輩，我們覺得這是一個很大的祝福，因為你也會覺得彼此的 connect 啊，就會更加的深，師母也會更加的了解我們，更多嘅同我哋下邊嘅弟兄姊妹咧去接觸，咁啊，讓我哋更加認識佢，特別去佢哋嘅屋企，係啊，認識深咗好多，係嘛？哇，已經好香啦！係啊，差唔多咧，差唔多咯喎，加水係啦加水，佢同埋個底已經有啲焦焦地啦，係啦，焦焦地啦，係啦，可以落水，哦，係啦。呢個高 level 啦，一層層。因為大家都第一次整。大概幾多度？依個大概10分鐘左右。係啦。不如到嚟做啦。你又，Debbie，好啊，好啊！上到嚟呢個美食節目，你記得有咩啊？係啊，有風鴨鴨咯，有風鴨，係啊，洋葱鴨，洋葱鴨誒，係啊，
咁其實我哋都有 B 型啦，大家都。但係我睇完之後做唔到出嚟。哦，你都幾做咧做，點解硬係都唔同咁樣嘅？係咯，好笑。係啊，玫瑰花變咗菊花咁樣，不過唔緊要嘅，O K。開心都係啊！係啦，哇，好之後咧，後面開始。係啊係啊，直情係好玩啦。係啊，好玩又唔難。咁你哋多唔多請人翻去你哋屋企㗎？多會多的。之前我們在澳洲，他們常常回來香港，我們招待了一半教會的人。係，澳洲嘅教會裏面一半。接待，然後在香港也是的。好開心啊！大家喺度傾下偈啊，煮下飯。就是關係，其實飯不是最重要。係啦。對，其實我們可以更多 connect 咯。係。而人咧見到嘢食咧又係好開心，跟住就講更多嘅嘢。係啊，係啊。所以講話咩啊？口開心又開，係啊！呢啲仲可以比賽添喎。係。邊個整得一盤又靚好，又有創意又好食。點啊？又一個。哇，係啦！啊，好靚啊！耶！睇下幾靚，翻嚟啦！好啦。哇，其實就掂啊！差唔多啦。其實咧見到咧佢透晒皮咧，其實就 O K 㗎啦。就係熟咗啦。係啦，就熟咗㗎啦。咁通常我會將佢收乾水先嘅，嗰個都 O K。哇！喺度啦係。哇！真係好靚喎！如果咧，我哋用嗰啲紅蘿蔔啊，係啊，用咩其他嘅嘢愛嚟做一啲 decorate，做花又好，做葉也好，係啊，咁整一盤咁樣真係好靚。哇！睇見嘅係咪好想食呢？係啊，咁就要自己動手咯喎，應該好快有得食㗎。過年的確係一個好可以嘗試又唔會太複雜嘅菜。一齊嚟動手再嚟食，好靚！你睇下，好靚，真係好靚嚇。係啊，要唔要大家都試下？要呢個玫瑰花餃子賀年，耶！